Hello，歡迎翻到嚟講人講理啊！經過俾我哋嘅傷心嘅巴黎聖日耳門之後，而家3日後聯賽杯決賽對紐卡素，有個當然係唔好消息啦。係啊，我哋咁樣2-1俾佢淘汰咗。係啊，咁呢場波大家睇咗都知道個原因㗎啦。其實都唔使我哋兩個講都知個原因係乜嘢。因為佢哋踢咗82分鐘，同呢個大巴黎打到去12碼，搏到12碼，搏到攰到甩碌啦！喺3日前，係啊，而紐卡素就係養精蓄銳，哇！你睇到場波根本上係佢專心喺呢個10零日都係專心喺呢場波度，就係睇呢場波。係啊，佢就係想攞呢個杯未攞過。佢哋1955年到而家未攞過冠軍。係啊，70年足足未攞過冠軍喎。係啊，佢哋養精蓄銳。由對上嗰場聯賽，我諗一完嗰刻啊，佢已經集中喺呢場波點樣對付利物浦。係啊，而我哋利物浦就根本上由喺一完聯賽一刻啊，諗住點樣對巴黎。冇你都唔會度呢場波住㗎啦。你唔係個專心喺巴黎聖日耳門度啦，嗰場波搏到盡晒㗎啦。贏嘅一粒啊嘛就係啊，贏咗一粒，咁點樣去贏嗰場波？已經係專心啦，因為你要知道歐聯冠軍求其踢一場波，個獎金可以贏20次。唔止添啊！好多10次嘅聯賽杯冠軍，聯賽杯冠軍喺金錢上面真係好少啊嘛，得10萬磅。係啊。咁但係嗰個我而家感覺上係個意義啫，睇下紐卡素幾開心。係啊。咁佢真係為咗10萬磅咩？係啊，係嗰個意義啊嘛。係攞冠軍嘛，佢70年攞個冠軍。咁如果今年我哋唔係有個聯賽杯冠軍袋咗，唔係有個聯賽冠軍袋咗喺袋咁滯咧，呢場波我仲 hurt。仲香，我得一個冠軍你冇咗佢，我仲香。咁而家大家嗱，我講形勢之前，大家都係我哋都仲係攞住個聯賽冠軍，好大機會嘅，唔需要太過。頭先阿仙奴贏咗車路士，係啦，咁就變咗13分、12分、12分，9場打多9場，仲有9場波。而家大家打同樣嘅場數啦，咁12分。即係佢即係同樣場數，唔係我哋冇打多到啦。咁我哋打咗聯賽杯啊嘛。咁佢啱啱對住車路士，其實僅贏1球啫，都係僅贏1球。咁但係車路士實在係太弱啊！佢個陣都弱啊！佢冇彭馬啊嘛，冇彭馬，冇斯神。你試今日冇斯薩啊？冇斯薩佢入唔到第2球。入唔到啦。咁但係佢哋真係養精蓄銳，我哋真係太攰啦！但係我呢場波。我講一講咗出場陣容，你大家就知道我哋點解會講呢個重點啦。好啊，講出場陣容先。嗱，龍門今場係出基拿靴啦，中堅兩個高拿迪搭雲迪克，左閘羅拔臣，右閘出軍沙嘅。中場兩個麥卡利士打搭住加芬比，跟住攻中蘇布斯利，左邊迪亞斯，前面祖達，右邊沙拿。而家講完個陣容就知啦。點解又係出翻呢一班咧？淨係昆沙落受傷轉咗之外，咁龍門當然係㗎啦，不嬲就係對佢打啦。點解又係出呢班咧？都係出班咧？完全唔喐唔喐啊！係咪？唉，我真係頂唔係佢踢聯賽 OK 嘅，佢踢杯賽唔得，即係佢流放嗰杯賽嗰邊係史洛咧。聯賽佢識點樣喐啊！一杯賽咧，佢可能個心個重心，佢一場過佢好緊張呢場賽事啊！佢其實呢場波橫掂係聯賽杯，如果以前嘅高普咧，佢會出年青人打嘅，即係決賽都好啊！就算係決賽，因為呢個波其實應該俾年青人打嘅。咁可能佢我可能調翻轉講啦，巴黎嗰場我哋贏咗嘅話，出到線嘅話，佢呢場波佢可能會換一兩個嚟，冇咁擔心。都有個聯賽歐聯出咗線啦。咁呢場佢可能出多1兩個。咁但係而家今場波你大家見到嘅下半場換到入嚟嗰幾個唔係差㗎，全靠佢哋咋。係啊，去到47分鐘，換咗宗師入嚟啦，先叫做有啲攻勢啊。頭47分鐘之前係冇攻勢，0啊！
第一腳波其實我係真係叫攻，第一其實47分鐘我都唔叫做係射門添啊，都唔中又唔知點到波，真正靚就係宗師嗰腳咯，入到嚟因為宗師有都唔話宗師特別好波啊，但係宗師佢一入到嚟佢會俾波走位，俾波走位，你感覺到有一個人係生，你係睇得出頭先上半場嗰個就係幾唔生嘅，幾鬼攰啊佢哋，俾完企定啊，即係大家喺度鬥住踢啫嘛，佢哋冇咗嗰種走位，俾波走位嗰個速率嘅，俾波走位，人哋啦，好鬼快啊！呢個紐卡素。同埋我哋講，譬如講輸嘅原因，又係同上次同巴黎有少少接近嘅。點解我哋上半場會輸咁多個球？啊，唔係對住修咸頓嗰場，修咸頓上半場咪輸好多個球，咪輸咗一球先嘅。咁場波又係臨上半場去到上半場俾人到第6個球，終於都入啦。係啊，佢哋個角球戰術就係用個腳面撇，好少可見有人咁斬嘅。佢唔係斬落去裏邊嘅喎，佢斬出2碼點，佢偏出邊。所以講遠少少，係啊，遠處嘅出邊。角頭嗰度。佢又係特別用，譬如右腳喺左邊斬，佢係用腳面片出去嗰邊，次都係片俾個33號。係啊，都係呢個中堅1.98米呢個中堅。係啊，而我又唔明白點解已經4次都係佢頂啦，麥卡。去 mark 佢咧，仲第5球都係佢頂㗎啦。咁但係麥卡捉喺佢個半頭，係啊，麥卡到佢腳底，點 mark 得個咁高嘅頭錘咧？係啊，次都俾佢頂，佢6個球，佢頂到3-4個㗎。係啊，只不過係頂佢次都係握住利物浦，我 set 入嚟中間嘅啫。係啊，最尾個腳咧，我就頂入去，直頂嘛，仲要頂死個網仔嚟嘅，冇得救，好難啦個波。除非你個龍門冇預判過去諗佢過去，佢直頂嗰度一早企定定一近講明住，唔會一定近㗎嘛。好啦，你識呢個賽事出基艾沙，基拿香唔出艾力神，係啊。咁你啲年青球員或者你後備啊？啲前鋒、啲正選球員點解要差嗰啲咧？係咯，即係你呢個波呢個決賽就係俾一啲後備球員，唔好話年青啦，唔係一定青年軍，但係後備啊，即係啲 B 隊，即係譬如即係唔係青年軍嘅紐尼斯啊、基艾沙、加普啊、阿治宗斯啊，呢啲都係大後備，即係呢啲係正選嘅後備嚟嘅，即係 A。一隊嘅球員啦，點解你唔試下俾嗰啲有體能嘅打多啲咧？打出場啊！要留起啲唔該啦，沙拿真係冇一腳波啊！冇腳波靚嘅，佢過唔到人，冇奶力，因為真係嗰個齋戒月啊嘛，大佬！一來永遠其實大家睇咗沙拿成8-9年啦，大家知道佢永遠3月就跌鑊㗎啦。係啊，一係就非洲杯，一係就齋戒月。咁呢兩樣嘢係要冇計，佢咁勁，你都要忍佢1個月嘅。咁你明知佢呢個月渣嘅，或者佢跌鑊啲嘅，咁你就靠一兩個人幫佢手咯，換走佢先咯。大家利物浦球迷，我哋呢個節目佢都知道聽得我哋多。我哋係讚開史諾嘅，今次我。好似成季，我真係覺得係有少少，終於有一次係真係關佢事，令到個波唔好話，可能講堅而家我哋講係馬後炮啦，咁梗係知道今日明知一出嚟輸體力，就梗係話點解唔用好體力啦？咁但係喺用人呢個杯賽嗰個重要度，以前嗰個用法嘅打法，呢個杯賽係可以出後備啊嘛！高普嗰陣時係7青啊，係啊，冇人7個青年軍落去打，攞冠軍咯，係啊，因為有氣有力啊嘛。同埋你正選嗰啲球員已經係攰到甩腳㗎啦。3日前打完82分鐘，係啊。同埋你記住呢場波係決賽，係啊，唔係聯賽，係啊。如果聯賽唔同喎。聯賽你佢抌一啲好新手落去又唔得，但係決賽踢鬥志啊，好多時踢體能啊，大家跑多步，因為打爭杯啊嘛，一場過嘅爭杯體能係好重要，拼勁好重要。7青都唔攞杯，七青攞杯咯，內搏啊嘛。係啊，你一來攰，二來佢哋嗰個鬥志都弱咗今場，因為佢啱啱巴黎嗰度輸咗啊嘛，咁 hurt，而有鬥志嘅出嚟就係。宗師入嚟咯，58分鐘嗰腳靚嘅，終於先可以佢一俾波走，俾到8號蘇布斯係交翻嚟中間俾佢，咪射個波高波。如果個波有多啲角度，就一早追翻粒啦。係啊，佢醒㗎啦，因為
宗師點解要射高波？係高波靚㗎因為太多人喺11個擺晒喺門口，你一定要射高波先可以入到啊！其實嗰個波多少少角度就中中啦，啦但係如果嗰個波58分鐘追翻粒，我哋反勝嘅機會率大到不得爆了啦！因為你要知道，我哋開頭撳咗入嚟，有翻個形勢嗰陣時，但係問心今場波紐卡素嗰個體能同埋嗰個拼勁嘛，佢唔係做攻勢係咩特別靚，但係佢真係去到臨尾101分鐘，佢都冇慢過落嚟啊！佢都仲要逼，係啊，佢知道補8分鐘時間，利物浦入咗一粒啦，係啊，補時補8分鐘。佢唔係揼波中，佢將個波推去個球旗度，同你玩個球，玩好靚，玩到你唔玩起碼係3分鐘，嗰8分鐘冇晒啊！係啊，等你唔sorry，等你唔可以攻啊！嗱呢個就係因為我哋喺93分鐘真係入咗一粒啦嘛，哇！呢個其實我哋最開心，佢熬晒底啊！佢哋已經。其實喺60至到我入波前，其實我已經撳晒上去嘅。我哋已經換咗5個人，出晒4個前鋒，中堅換走埋干拿迪啊，又揾個加分比落嚟打個中堅啊。然之後加分比其實腳軟到已經有個波冇力啦，佢你睇到佢㗎，有一波70零分鐘，佢轉身想腳推界球邊線想推出界，直追唔到啊！係啊，太攰啦嘛，佢踢完82分鐘。都要俾佢休息啊！大佬3日都未休息完啦。係啊，咁去到嗱，我哋問心點樣肉酸都好，起碼利物浦真係換我哋今場波我睇到阿基艾沙嗰個把握力啦。係啊，好波嘅，呢個人好波㗎，佢又快又好波，爭啲夾唔夾同埋太。係啊，佢我睇佢推嗰啲波，佢見到隔離嗰個阿利亞治即係正選球員啦，推得慢嘅頭啊，佢即刻過去幫手打佢即刻幫佢推前個波，推翻生個波去攻啊！所以今場波唯一嘅亮點，點樣開波桑都好，我睇到呢個後備嘅基亞沙出嚟係好波嘅，係好波嘅。我好多場之前佢有踢過幾腳嘅，係啊，已經入波啦，有靚波射親都係到位啊，唔係飛機啊，一係中籠咧靚波嚟嘅。入波又試過啦，咁呢個波一啲好陰嘅波啊，好遠嘅波射埋去中角仔啊，中角仔又試過啦。佢今場就係幫利物浦唔攞翻一球啊！係啊，好重，即係其實問心醜啊！係啊，好重要呢個波其實阿利亞治都要讚嘅，梗係啦。呢個直線係俾得劏得靚嘅，係啊。咁然之後基亞沙直情係攞得靚食得靚啦，因為呢個波其實要好細緻咁樣先可以抽得個靚嘅死柱邊嘅。佢係都話買咗翻嚟係平，但係佢係意大利嘅新金童嚟㗎嘛，大佬啊！點解你咁中意阿祖達同埋迪亞斯同埋阿沙拿都攰到甩碌啊！如果俾都冇食飯，阿斯朗拿度一日食7餐啊！係啊！佢點呢啲球員你叫佢唔食嘢？咁高強度運動，咁高強度運動，你唔俾佢食嘢？淨係夜晚可以食，佢點會有氣力踢？你俾佢打出嚟60分鐘換，反而仲數啊！係啊！即係你俾佢60分鐘換出嚟咯，你正選咪抌紐尼斯，左邊出加普或者基亞沙，右邊出阿利亞治，中間中斯，我俾你打多個啦，麥卡蘇堡咁咯。咁啊加分俾臨尾下半場先入嚟換阿麥卡走，咁又得㗎，咁又有個打半場好啲啊！咁60分鐘既然贏唔到有咩問題？60分鐘先換沙拿迪亞斯祖達咯，唔係問題，贏到嘅就俾佢哋投，係啊，或者 OK 就俾佢哋投都得㗎嘛。佢太死板啊！呢一次佢無端端可能輸咗個歐聯，佢歇咗呢場啊。係啊，佢輸咗歐聯，佢當呢場係好緊要啊。咁佢就放晒啲正選球員，但係正選球員好攰，完全冇波踢啊！完全冇。係咪就係換佢都幫利物浦爭翻個面嘅，就係喺40零分鐘，佢換晒所有。換咗5個前鋒，換咗一個咯，即係我哋出咗4、5條煙㗎啦，所有前鋒今日出過晒。出晒啊！
冇啦，6個出晒㗎啦，用順仔㗎啦。係啊。咁只不過出緊嗰陣時有2個出咗去，所以同時有4個喺度。係啊。啱啱最多前鋒嗰陣有4個，因為祖達同埋迪亞斯換咗出嚟。係啊。咁但係嗰陣時中堅都換走埋，壓住打啦。係啊。情願輸3-0都要追翻啦。係啊。但係做都話問心話彈史諾就係彈佢即係教利物浦嘅經驗唔夠，或者打杯賽唔夠。呢個叫其實應該話打英超添，淨係英超先會咁攰嘅你話。係啊，要打2個杯賽。但係佢正常唔使㗎嘛。唔係我哋集都有讚佢嗰個輪換啊，令到啲球員唔會咁容易受傷啊、唞人啊，佢係叻嘅。咁但係佢今次真係敗喺敗喺個7星，你有前車可鑑啊嘛！你立你上一季邊個贏7星咧？邊個贏呢個杯嘅7星咁就係。咁你有前車可鑑，你睇下高普點樣踢啊？一定要嘅。一定要啊！你啱踢完歐聯，你點踢呢個啊，大佬？同埋呢個最重要就同埋紐卡素冇歐聯踢㗎嘛。係啊。唉，但係冇辦法啦，就係咁啦。3個波我都唔使講嘅，對方點入波啦。總之伊薩入1球，嗰個33號頂入遠處1球。點解用馬來西亞掹佢我就拗頭？係啊。最高佢嗰個半頭。轉個頭翻嚟再睇睇邊個表現得好。好，如果喜歡我哋嘅節目嘅話，就請你讚好、分享出去同埋訂閱啦。感謝。講一講啦，就算係輸2-1，咁我哋都要睇睇個數據嘅。點解輸啊？輸就係因為射門啦，唔夠人多啦。當然啦，17射6中啊，佢哋我哋7射2中，都係後尾追翻嘅喎。係啊。角球又輸啦，佢哋9個角球，我哋4個。咁跟住控球我哋贏啦。點解贏？即係2-0嗰陣時，人哋都我哋俾個波我哋控㗎，唔緊要㗎啦。佢11個喺晒後邊㗎啦。控球率我哋65%，佢哋35%。傳球次數亦都係我哋多好多嘅，450次，佢哋200幾次啫。成功率嚟80%，佢6成嘅啫。咁但係唔使，佢哋不停解圍，梗係6成啦。即係呢個數據已經唔係顯出唔到嗰個賽果嘅原因嚟嘅，因為佢一場嗰個杯賽咧，唔同聯賽嘅玩法。即係如果杯賽佢唔會咁樣谷㗎，你唔會咁樣角球，好少見到臨尾嗰分鐘啊咁，唔會㗎嘛，咁逼緊嗰下追啊，好緊要啊呢個。而睇翻我哋今場波佢每一個球員嘅數字啊數據係唔靚仔咯。睇下祖達嗰個分數得5點幾分就知道佢甩幾多波，一拋上去突擊完突唔到啊！一突上去即係人哋嗰啲防守球員就截到佢嘅波啦。係啊，你所以睇下佢個傳球成功率啦。我好少睇到呢個40% 咁低嘅，即係有時沙拿入2球波或者成日甩波都係60幾% 啦。佢祖達得40%，所以今日祖達佢係掂咗，佢10次攞個波有6次係甩咗啊。係啊，佢因為傳唔到又冇咗，但係你話會回下傳嘅喎，有時都冇咗。咁所以祖達今日呢場波難讚嘅啦，就彈祖達真係冇力啊嘛。佢唔係近似嗰個祖達嚟嘅。祖達應該係好波啊，好多個波啊，把力好強啊，但係如果波打好啊，但係佢今日真係攰啊，攰到甩肺啦。嗱，好簡單，我睇翻一啲評分數據，換入嚟嗰5個人，其實平均分點都高過正選嗰時候一個好多嘅。係啊，即係挨住今日有7分嘅咧，就係助攻嘅阿利亞治。係利亞治啊。咁第二個挨住6.9幾嘅就係基亞沙。基亞沙啦，因為入到波。基亞沙即係基亞沙響朵，唔係佢為咗自己而搏咯，搏啊！係啊，今場波佢俾人睇，佢同史諾講：喂，我係可以做正選球員啊！我又可以同起碼唔好話正選，起碼後備球員咧。佢後備都冇噶嘛，佢未出過噶嘛，喺聯賽啊。係啊，聯賽未出過噶。係啊，佢今場波咪同我領隊講：喂，我係正選，我係後備嘅殺手啊！選擇之一啦，你咁多前鋒，佢係絕對有資格打到後備出嚟殺死比賽嘅人。係啊，後備打力高嘛，後備殺手啊嘛。佢就頭先紐尼斯都做唔到一啲停唔到個波，因為冇啊，因為全部人哋翻晒喺後邊㗎嘛。
佢攞嚟飛最前㗎嘛，係啊逆風嗰啲反而多啲機會喺掂波，因為我哋分兩邊飛，係啊啲波分兩邊飛打圍緊揼啊嘛。家寶啊都有機會出到波咁。反而紐尼斯最少波掂，係啊，後備入嚟嗰幾個啊。係啊但係你話佢踢得差佢就體能起碼肯走，肯翻嚟搶波，走上走落啊。有咩個形勢係生翻啲啦，亦都要讚佢第三個就係宗師咯，宗師入嚟真係生咗嘅。係啊，生好多。係啊，因為宗師係阿志，我哋一下半場我哋兩個已經傾啊，快啲換阿志入嚟啦，快啲換宗師阿志、紐尼斯呢三個年青人啦，基艾沙佢哋嗰啲好唔攰啊嘛，決賽你俾佢撲有體力啊嘛。咁冇辦法啦，嗱，仲有一樣嘢驚啫，咁你嚟緊仲有聯賽打緊噶嘛，好彩有得唞啦，唞翻成個禮拜先啦。咁都好啲。咁跟住，起碼要家普要打翻上嚟啊！因為家普之前喺受傷之前咧，佢表現好好啊。知邊個搞到佢咁嘅？我記得好似係愛華頓啦，咪就係愛華頓咯，仆街嚟㗎嘛呢啲。次次都係嗰度。真係唔得，我真係唔想鬧佢哋唔得。人哋黑最好嗰陣時就係俾佢整傷嘅，你今次家普明明好地地嘅。家寶好好波啊嘛。係啊，之前入受傷之前又入波又助攻又助攻入波好正勁。選左翼啦，已經爭贏咗個左邊位啦。佢爭贏咗，唔係佢冇講爭贏啦，佢同迪亞斯係平排嘅。因為迪亞斯係踢中佢，因為迪亞斯要就佢添啊。係啊，但係佢打中間，佢打左邊，沙拿右邊。呢個係我哋喺最頂峰嗰陣時最靚嘅贏緊波。佢未受傷之前係不停贏緊，去到愛華頓先和啫嘛。佢一直係贏緊波，呢個勝利11人㗎嘛。就俾佢搣咗我哋單邊。走就變咗要阿祖達出嚟咯。祖達咪啱相遇，其實祖達個把握力，其實我成日都覺得祖達打後備係啊，好啲㗎嘛。祖達永遠都係佢冇體能啊嘛。體能唔夠。佢等你哋踢到60分鐘60分鐘啊，或者係70分鐘啊，先換入嚟。咁佢個速度就快過你哋啦。咁佢就把握力高，佢一兩個機會就入嚟波啦嘛。佢永遠會入嚟入波㗎嘛，祖達。即係高普個年代係啦。佢今年季初都係㗎，季初佢成日入嚟都入到波啊，或者佢開頭佢係正選嘅，咁跟住佢俾人單咗正選出嚟換傷出嚟，又下波，即係其實唔需要俾佢打足一場嘅，早得係一場打90分鐘佢又受傷㗎啦。係啊，唔需要呢個嗱。佢攰啊嘛。今年第一季史度摸清咗啲，我要佢摸清再摸清翻呢班人啊，因為呢班人其實早得唔需要俾佢打。如果咁場波正選係出紐尼斯。咁啊正啊！咁啊唔同嘅，唔同啦。多個人就多體力喺前面搏咧，係完全兩回事嚟嘅。係啊，係咪爭好遠，爭好遠？咁所以咧，大家完咗呢個波桑之後咧，我哋仲有9場嘅聯賽。係啊，呢9場聯賽咧，嗱其實講真都好穩陣㗎啦。12分，因為而家嗱冇辦法啦，聯賽杯波桑完啦，我哋都要有啲大家俾啲球迷。仲有啲咩？我哋今季要睇啦，係嘛？今季其實未完噶嘛，今季仲有好重要嘅嗰九場嘅聯賽，而9場聯賽我哋仲有1場係對我哋嘅主敵對手嘅。咁其實嗰場主敵對手嗱，你問啦，我領先緊個聯賽，落後嗰聯賽，你想有得對我哋定我哋對佢哋好啊？其實呢樣波咧，呢兩樣嘢咧係賺比阿仙奴賺少少嘅。因為佢變咗有一場對我哋，佢拼嗰場就追到3分。咁變咗我哋其實我當啦，當佢真係好勁，今日睇佢嗱係勁咁樣贏車路士啦。我當嗰場我真係一個唔覺意甩咗嗰場俾佢，我仲有9分喺度。咁我9分裏面有8場，咁8場我哋有3個 cushion 場，3個 cushion 場仲可以頂得住，因為我哋嗰個得失球咧係贏緊成20球嘅，贏緊都多嘅得失球，即係因為。我哋係正到去42，佢哋係正28嘅。因為冇20球，14球啦。咁嗰3場波裏邊唔好大炒啦，俾人。呢個係我哋紙上談兵嘅諗法啦。咁但係其實呢個紙上談兵諗法都好樂觀㗎。因為我哋到而家聯賽都係輸得1場，打咗29場。咁而家仲有3場嘅空缺。如果即係其實我哋重點係對住阿仙奴嗰場不敗就得啦，其實呢個係重點啦。
因為呢場波係好關鍵嘅，尾二定尾三啊，我記得最好啦，我哋可以喺佢個場度捧杯話仲正啦。係啊，咁所以今場波聯賽杯，其實我哋上年攞咗㗎啦，係啊，前2年又有攞過㗎，咁啊紐卡素未攞過俾佢攞啊，70年都冇攞到，即係老過我哋。係啊，太公分豬肉啊，太公分豬肉啦講波喎，咁啊嗱嚟緊仲有場曼聯嗰啲，我哋唔好理啦。曼聯其實今場波都之後佢踢完嗰場曼聯都唔關好我都仲想講多一點啊，好啊，就係依個球證啊，係俾阿高普啦鬧到佢抽筋啊！嗰幕好記得，大家都記得㗎。如果係你而家衝佢鬧佢，鬧完佢之後，佢抽筋啊！高普嗰場應該係對熱刺嘅。係啊，依個頭先嗰場都係啦。對佢爭利物浦㗎嘛。佢任何波啊嘅5-5波咧，明明係我哋踢呢個波嘅，佢就判我哋錯。好明顯有蘇布斯利嘅腳反攻㗎嘛，後面踢落去掂到個波輕力，佢扮睇唔到，就話佢踢個腳，嗰個波截到我哋喺中場打反擊嘅，就贏㗎啦嘛。係啊，就吹佢唔會俾你打反擊㗎。佢即刻停撚晒佢。佢去到幾時好咧？去到輸緊2-0啦，仲有得翻10零20分鐘啦，佢公正啦，係啊，公正啊，佢可以吹下對方啦，然之後俾阿紅牌度開時啊，到嗰陣時使 Q 你公正啦，你追翻先得俾我哋，嗰陣時輸緊2-0得10分鐘，你先嚟公正打鬼咩？佢冇公正過啊！臨尾公正啲嘅，臨尾公正啲咯，臨尾公正都冇用㗎，佢特登㗎嘛。係，因為呢個球證就係嗰次佢做第4旁證嘅。係啊！佢鬧佢嗰個衝過去鬧到抽筋啊！鬧嗰個會抽筋㗎嘛！但係冇辦法啦，英超球證10個8、9個都係對我哋黑黑地嘅，佢有少少大細超嘅，因為大部分都係曼聯球迷，或者係覺得我哋因為老牌球證咧，又覺得我哋以前又累到佢哋冇得參加歐聯啊嗰啲，可能有啲呢啲咁嘅英國人原因啦，我哋香港人唔係太知，但係我估係呢個有少少呢個感覺嘅。睇咗咁多年波都知㗎啦，係啊，但係冇辦法啦。臨完呢個節目前，我哋都要講翻啲正能量嘢啦。梗係，我哋係仍然係冠軍球隊嚟嘅，仍然係帶住阿仙奴12分。咁而家我哋望住今年，其實都係最重要，俾沙拿雲迪克我哋呢隊波攞2個聯賽冠軍先啦。梗係，大家唔好氣餒，唔好成。最緊要望住聯賽冠軍，今年1個冠軍頂嗰上嗰幾年攞2個聯賽杯1個足總杯咧，我送晒俾你哋。頂最緊要嘅聯賽冠軍啊！明白大家送晒俾佢哋啦，係算啦，還掂紐卡素呢個益佢㗎啦。70年逢一潤佢哋。係啊。好，咁我哋望住嚟緊聯賽，我哋係對呢個嘅愛華頓啊。又嚟啊！係啦，主場對愛華頓。喺4月3號啊，到時大家見啦。唉，唔好放過佢，今次報仇嘅時間啦。真係報仇，真係報仇。好，再見，拜拜。